喂，歡迎翻嚟啊！繼續睇我呢個北海道之旅嘅一個頻道啦。係啦嗱，咁呢一架車咧就係傳說之中嘅咧第5篇程啦。咁咧大家睇到呢個花花啦，係啦。我就買咗呢個指定席去呢個旭川嘅，咁咧呢架車咧就我俾快速俾大家睇，因為我仲有10分鐘就開車啦。睇個 number 啦，嗱105嚟㗎，呢個就係傳說之中 Michael Ace 印錯咗嗰個花嘅正常花啦。咁亦都睇一睇呢度啦。3號車啊，呢個就4號車啦。咁咧係205嘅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呢個就係788-205，呢個就係789-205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第6卡車嚟嘅，咁我俾大家睇埋個車尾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花嚟嘅，咁所以咧 Michael Ace 嗰個咧就係印錯嘅，係啦，咁啊睇到咧佢盞燈咧，大家見唔見啊 ？LED 化咗啊，咁車頭亦都 LED 化咗啦，係啦。嚟到札幌呢個車站咧，大家會見到好多經典嘅車，例如呢個731啦。咁啊 K 土有出過呢一個模型嘅，咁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呢一架車喺呢度存在嘅。係啦，咁啊佢係電車嚟嘅，就201先至係柴油車嚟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度會見到有好多車啦。咁譬如你睇到呢度啦，有北斗啦。呢度就有呢個其他嘅車啦，咁啊25號啊之類啊咁樣啦。咁其實我架車咧就開3點半嘅，而家見到個鐘咧就3點25分。其實我仲有5分鐘時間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好，咁啊入咗嚟架車啦，俾大家睇睇架車裏邊嘅情況啦。咁啊見到呢度就有個咁樣嘅嘢啦。咁啊呢度有個站長室啦，費事影佢啦我。咁咧呢個咧就指定席嚟嘅，今日咧我就坐呢度，咁啊就係咁樣啦。咁啊打開個門啦，咁啊我就擠咗個行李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啊就係咁樣，咁啊架車都係咁樣嘅啫。好啦，咁啊我而家咧嚟到呢個旭川站啊，咁啊啱啱一落車咧就見到呢個大雪號183。咁所以咧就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咁啊，我都有坐過呢一架車嘅，不過就好似就唔係呢一個編程。咁啊，不過我就唔係咁中意呢一架車啦。雖然佢係去望走先至有嘅。咁因為我上次其實去旭川都有坐咗呢一架車上嚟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唔係咁中意坐呢架車，因為呢架車咧好焗㗎，同埋好慢啊，我覺得佢。咁啊冇其他嗰啲車咁舒服，咁所以咧就我都想同大家睇一睇呢一部車啦。其實好殘㗎啦呢部車，非常之殘啊，甩晒皮㗎你睇到。甩晒皮啊，甩晒油啊已經。係啦，咁啊呢部車咧就我印象之中咧 Comics 有賣過嘅。係啦，咁啊係咪呢個編程我就唔係好記得啦。係啦，咁啊睇到呢個車啦。轉頭再同大家講其他嘢。
嗱，而家呢度咧就係見到有個玉山咁啊，嗰啲企鵝公仔嘅 demo 喺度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就出閘啦。啱啱出咗閘咧，大家見到好大個 Eon Mall 喺度。咁啊，香港嘅話應該唔會唔識佢啦。咁咧呢度喺 Eon Style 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朋友需要換 JR Pass 嘅話咧，咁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度側邊咧有個office 嘅，就喺呢度，就喺呢度行埋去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嚟到玉村站咧，其實咧就如果大家喺呢一條街一路沿住呢度一路，其實係好多嘢食嘅呢度後邊。咁大家可以發掘一下呢度附近有啲咩食啦。咁啊，呢一個最大嘅 Eon Mall 啦，咁就值得行嘅。咁就啲嘢比起香港會平咯。咁同埋如果你哋係諗住可以買啲手信翻香港嘅話，其實OK 嘅，佢都做到免稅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要留意翻啦。